嗱，屬雞朋友嚟到馬年咧，算係相當唔錯嘅喎，尤其是喺感情運方面咧，可以話係數一數二咁好啊！我哋今年有太陰星係女性嘅貴人星嚟㗎，有呢個星，如果你做嘅生意係同女士有關嘅，譬如美容啦、化妝啦、女士服裝啦，可以今年話係財源滾滾嘅喎。呢一星亦都係財星，但係財不入急門啊！投資嘅朋友做中長線嘅投資的而且確係唔錯嘅，同時呢個女性嘅貴人星係代表住年紀比較大過自己啲啲嘅，所以屬雞嘅男仔今年咧，如果你係唔介意開展一段姊弟戀嘅話，係可以會遇到唔錯嘅女仔㗎。另外紅鸞星顧名思義係代表住紅鸞星動啊，今年有結婚嘅現象，拍開拖嘅可以實踐結婚呢個行動啦。仲有天月貴人星相當之開心喎，要留心嘅就係官索，係代表住金錢瓜葛，記得錢銀方面小心啲。為咗令自己嘅財運穩定啲，我建議今年咧過年期間多用黃色啊，咁自然財運就好啲啦。